各位觀眾早晨，歡迎大家嚟到創新科技嘉年華2025，我係 Martin Law，今日網上研討會嘅主持。由創新科技處主辦嘅創新科技嘉年華係香港一年一度大型嘅創新科技盛事之一。今年我哋以創科點亮夢想為主題，並得到50多個合作夥伴嘅支持。創新科技嘉年華為大家帶嚟精彩嘅互動節目同埋啟發人心嘅講座。今日我哋非常之高興可以邀請到兩位香港城市大學嘅城市景色項目經理，分別係梁偉倫先生同埋葉子林小姐嚟同我哋分享。梁偉倫先生同埋葉子林小姐會為我哋分享嘅題目呢係城市景色，以科技及藝術重塑香港嘅歷史風貌。喺分享之前，我都想趁呢個機會提醒下大家，因為我哋呢一節嘅講座咧，會分別喺 Zoom 同埋 YouTube 同步進行嘅。咁所以如果大家喺個講座期間咧，有任何想問嘅問題，都可以透過文字嘅方式傳遞俾我哋嘅。如果大家係用緊 Zoom 嘅話咧，可以透過 Q&A 即係問與答嗰個功能啦。如果大家係用緊 YouTube 嘅話咧，可以用翻即時通訊功能就可以噶啦。如果時間許可嘅話咧，會喺呢一節講座嘅最後5分鐘左右啦，會代為發問嘅。好，而家事不宜遲，我將今日嘅講座時間交翻俾今日兩位主講嘉賓梁偉倫先生 Alan 同埋葉子林小姐。好，首先多謝咁多位對我哋呢個項目或者我哋呢個題目嘅興趣啦，參與今日嘅討論啦。咁同埋另一樣就先借呢個機會咧，我哋都想多謝翻旅遊事務處邀請城大團隊咧合作製作呢個叫做城市景色嘅咁具創意嘅項目嘅。咁嚟緊呢個時段咧，我同阿子仁就會分享翻呢個項目嘅一啲背景啦，同埋個製作過程啦，同埋一啲而家實行緊嘅一啲嘅情況，俾大家認識下我哋呢個 project。咁當然更加希望大家都嘗試參與我哋 project，就試下玩我哋呢個 app 啦，咁樣嘅。咁我哋而家先俾啲畫面大家睇下先。好。先我會講解下少少城市景色呢個項目係一個乜嘢嘅背景啦。咁其實喺2017年嘅時候咧，我哋嘅政府啊提出咗一個叫做發展智慧城市呢個項目嘅。咁點為之智慧城市咧？其實可能大家都有感受到就係其實科技係幫到你日常生活方便好多嘅，例如去睇醫生又好，或者去申請一啲表格都好啦，一啲服務都好啦。咁而喺呢個大前提底下咧，其實有一個目標就係希望做到智慧旅遊呢一件事情嘅。咁智慧旅遊可能俾少少大眾嘅一個基本嘅期望啦。咁最簡單嘅就可能就係出入境，我哋出入境方便嘅，未必一定要用一張實體嘅證啊或者卡先至可以過到關啦。咁訂門票方便啲嘅，揾景點方便嘅，揾美食都方便嘅。再繼續嘅就係利用一啲數據分流一啲人潮啊，或者利用啲數據做一啲推廣等等等等啦。咁而我哋所講嘅智慧旅遊咧，除咗呢啲之外咧，城市景色係希望配合翻而家咧世界旅遊嘅一個潮流，或者嚟香港旅遊嘅朋友嘅潮流，就係一個深度遊嘅體驗啦。我哋希望係創造一種新嘅旅遊體驗啦，利用科技結合唔同界別嘅元素，包括係視覺嘅、聽覺嘅、文字嘅，做到咧一啲將歷史畫面嘅整合，做到文化保育嘅一啲傳播出嚟，令到嚟到香港嘅旅遊遊客啦，可以對城市呢個環境咧有一個深層啲嘅互動體驗嘅。咁除此之外咧，其實城市景色都係一個平台啦，希望可以俾到藝術家咧，利用佢嘅藝術手法咧，表達對香港故事嘅一個演繹出嚟。咁同時間咧，希望大家都有機會，可能喺香港又好，或者係你去做旅遊嘅時候，都有可能參加過啲導賞團嘅活動嘅。其實如果用到一個類似我哋呢一種形式嘅 app 咧，其實可以將個傳統嘅導賞體驗咧係提升。咁再直接啲講就係其實我哋呢個 app 咧，其實你只要一個幾歲嘅朋友或者係年長嘅老友記咧，只要佢係想接觸手提電話或者係而家叫做智能手機啦，其實都可以體驗到城市景色呢個 app 嘅。咁做到呢一樣嘢嘅好處係咩咧？其實每個人拎住我哋呢一個 app 開住嚟咧，都可以成為一個咧叫做導賞員嘅。你可以將香港嘅古仔結合埋你對香港呢個地方嘅一啲故事，分享俾你嘅朋友啦，或者係旅客知道嘅。
好，咁我哋再分享下咧，就係城市景色究竟背後呢個概念點樣出現啦。咁其實就我哋成個活動呢個計劃裏邊咧，有兩個最重要嘅主流人物啦。其中一個就叫 Professor Jeffrey Shaw 啦。咁其實佢就有一個一個好重要嘅 artwork 啦。其實喺1994年已經做過咧，就係用第一代或者先鋒去做呢個抗真實景嘅一個技術。只要佢拎住一個 tablet 或者一個電腦掃描落一個叫做marker 上邊咧，其實就可以喺個手機或者係電腦上邊咧見到一個立體嘅影像，多角度嘅影像。呢個 artwork 我哋叫中文名我哋叫做金牛啦咁樣啦。咁第二個重要嘅 artwork 咧就係叫做Place，其實係一個360度一個投影嘅沉浸式體驗嚟嘅，就將一個唔同嘅地方一啲重要嘅景點，就將佢濃縮咗，擺咗落去一個360度嘅空間。咁基於呢兩個咁樣嘅基礎嘅概念咧，其實就發展咗城市景色呢一件事情出嚟嘅。好，咁我哋就趁呢個機會咧，就介紹下我哋團隊裏邊嘅重要成員啦。好，咁第一個就當然係要講翻頭先講嘅Professor Shaw，Professor Shaw 邵志飛教授啦，咁佢係我哋嘅 Artistic Director 嚟嘅。咁另外一位就係Professor Richard Allen 啦，其實就係我哋嘅 Project Director，由佢哋兩位領導住我哋製作團隊去做呢一個Apps 出嚟嘅。咁既然要做香港嘅歷史啦，咁包括有建築啊，同埋好多嘅內容嘅 research 裏邊要做嘅，咁我哋都好開心有我哋嘅顧問團隊一齊參與。顧問團隊嘅成員咧，包括有歷史學界㗎啦，例如丁新豹先生啦，喺我哋製作我哋嘅誒籌劃嘅部分咧，其實佢提供咗好多意見啦。咁喺製作過程裏邊啊，黃帝才教授啦，我哋嘅Kelvin Wong，我哋嘅城大嘅前城大嘅講師咧，都俾咗好多嘅意見嘅。咁除此之外咧，古老 .com 嘅阿 David 都俾咗好多一啲嘅資料我哋去整合嘅。咁做到一啲歷史建築部分咧，其實就好多謝阿 Alfred 呢位建築師咧，其實佢都係對香港嘅歷史建築咧係好有研究嘅，咁佢都好坦誠咁分享咗好多資料俾我哋知道，咁令到我哋個 Apps 有一個好堅實嘅基礎喺度。好，咁又少少數據等大家知啦。其實成個 project 叫做開啟動到而家咧都大約有6年啦。全香港有44個地方會見到我哋嘅AR marker 嘅。咁稍後我哋會分享多啲咩叫做 AR marker，同埋大概嗰44個地方係喺邊度。咁我哋有14個 artist 去參與嘅。咁我哋 research 嘅物料咧，其實都有 over 咗46000個物料，包括可能係文字嘅嘢啦、相片啦、video 嘅。咁而我哋揾嘅地方咧，其實都遍佈即係12個唔同嘅國家啦，超過100個唔同嘅團體嘅，可能係有大學啊，甚或乎一啲嘅資料館咁樣樣。好，咁其餘嘅數據就唔特別講啦。我哋睇一個比較緊要嘅資料，就係點解我哋要用 AR 呢一樣嘢啦？AR 係咩嚟咧？其實就係我哋要做一個 AR，可能對於而家在座我哋聽緊呢件事嘅朋友，我唔知佢哋有幾認識啦。我希望你哋會越嚟越認識呢一樣嘢，因為其實應該會越嚟越普及，同埋其實個換味性係好強嘅。簡單啲講就係 AR 係可以同手機做一個程式嘅一個互動嘅。咁我諗大家都有試過用一啲嘅叫 QR code 啦，你掃描落一個 QR code 嗰度咧，其實去一個網頁嘅。咁而 AR 咧，特別係我哋城市景色嘅 AR 時鐘咧，其實就會喺我哋嘅城市嘅一啲44個唔同嘅角落啦。只要你 download 咗我哋個 Apps 啦，揾到我哋個時鐘，咁咧其實你就可以喺現身處地裏邊咧，就會見到一啲我哋喺手機做咗嘅一個歷史畫面。可能而家你見到嘅就係一個藝術家畫出嚟嘅畫面啦。我哋亦都有用一啲歷史嘅照片去做一個360嘅畫面，咁令到大家喺現場嘅時候，喺呢個城市行緊嘅時候咧，同嗰個現場嘅環境有多一份嘅互動，同埋對呢個地方嘅感覺會強烈一啲嘅。好，咁我哋就播一條我哋嘅製作內容，等大家同文並茂咁樣去睇得到我哋嘅過程係點樣做啦。
你稍等一陣啊，我哋播多次啊，我哋好似個聲音嗰度有少少，係冇錯。好，我哋由頭播多次，係啊。City in Time is an urban heritage tourism project that uses cutting-edge multimedia and augmented reality technology. 係咪可以繼續睇到 Smartphones into magic, augmented reality windows where you can experience 360-degree panoramic images of old Hong Kong juxtaposed with today's surroundings. 城市景色讓你身處香港嘅旅遊景點，同時以科技探索同互動。通過呢種探索，將實景同數碼影像結合一齊，讓旅客深入了解香港嘅歷史，同時喺旅途中留下美好嘅回憶。City in Time is the world's first comprehensive deployment of augmented reality in the urban environment, robustly designed to enhance people's experience of its past and present. It puts Hong Kong at the forefront of a new media technologically enriched tourism industry. 以下係製作過程。首先，香港城市大學喺香港指定地點進行360度現場激光掃描。激光掃描嘅點雲數據被轉化同創建成全景立體模型。當選定一個地點嘅歷史時期，城大團隊會從唔同嘅歷史檔案庫中揾出合適嘅照片，對應全景視野所見到嘅所有地形同建築物，然後將呢啲歷史照片配置喺立體模型上。藝術家以歷史照片做參考，重新製作具繪畫風格嘅圖層，然後將呢啲新嘅藝術圖層配置喺立體模型上，從而創建一個完整嘅全景圖作品。最後，應用程式開發團隊將呢啲全景圖像加入其他功能，例如聲音特效、動畫化嘅人物同物件，仲可以自拍同分享到社交媒體。團隊仲開發咗擴增實景功能，將呢啲虛擬實景圖像同現場實景完美契合，讓你即時比對今昔。為咗體現城市景色 AR 現場體驗，城大團隊仲將一系列原本嘅方向指示牌重新設計，並喺每個地點增設特製嘅 AR 標示。城市景色嘅特製標牌包括一組色彩斑斕嘅指示牌，同一個圓形中狀 AR 標示。呢個 AR 標示將360度歷史全景圖像同現場真實全景視野喺你嘅智能手機完美呈現。為咗提升用家嘅體驗，城市景色第二階段推出新功能，包括360度全景視頻，展現非物質文化遺產項目、3D 動畫同埋可錄製視頻嘅自拍功能。此外，喺指定嘅地點可以睇到精選電影片段，讓你重溫成為香港歷史一部分嘅著名電影。城市景色可以喺以下唔同嘅地點體驗，包括尖沙咀、中環、油麻地、佐敦、深水埗同埋山頂。另外，項目將擴展至包括鯉魚門、大坑同埋九龍城。只要將你嘅智能手機指向城市景色 AR 標示，就可以喺香港嘅歷史場景同現實實景之間做比較。或者你可以喺城市景色網站進行遙距體驗。Let's discover Hong Kong in a new, exciting and informative way through City in Time. 我相信大家睇完呢條片咧，都對嗰個製作有個基本嘅概念嘅。咁嚟緊咧呢個時間，我就會快啲去將我哋嗰個製作一啲嘅重點再分享俾大家聽啦。咁以下咧，我哋就俾翻一個功能性嘅資料俾大家睇下，我哋個 City in Time 呢個 app 究竟有啲咩可以玩到嘅，都會係一條片嚟嘅。
啊！呢條片最緊要提大家嘅就係我哋最新咧開拓咗嘅地點咧就係九龍城嘅。咁唔知大家有冇去過啟德嘅體育園啦？咁其實體育園咧有兩個 marker 啦。咁又有冇睇過九龍城寨呢個電影嘅電影展咧？電影展喺九龍寨城公園裏邊嘅。咁喺個展覽場館嘅出邊咧，我哋都有個 marker 嘅。咁另外就係其實九龍城咧同電影係好有關係嘅。其實喺1950年、60年代咧，其實喺嗰度好多片場喺裏邊嘅。咁其實我哋都喺石屋家園嗰個位置啦，即係大概喺民生書院後邊啦，聯合道嗰度咧，其實有3間文化保育嘅石屋仔。咁其實而家係變咗 cafe，佢裏邊都有啲有關電影啊，或者當其時九龍城居民生活嘅一啲資料去展示出嚟嘅。咁我哋喺嗰度都有個 marker 嘅。咁另外就喺樂善堂總部對出咧都有個 marker，而嗰個 marker 咧係可以重現到飛機低飛經過九龍城上空嘅一個畫面。我哋盡量希望就係將一啲好大家心目中記得或者香港好 signature 嗰啲畫面咧重現翻出嚟嘅。好，咁剩低嘅時間咧，我嗰部分咧就會再快快地講下一啲製作嘅一啲創作嘅過程啦。咁我第一步做嘅咧就係會去咗我哋嘅同旅遊事務處一齊揀一啲合適嘅地點。合適嘅地點嘅意思咧，可能會係同有歷史嘅資料啦，又或者大眾有興趣嘅地方。咁就揾咗嗰個地方出嚟啦。我哋就會再做咧，就係喺同嗰個地方有關嘅做一啲 research 啊。咁 research 嘅內容咧，當然有相啦。有一啲可能地方嘅風物誌啦，有當其時嘅舊嘅報紙啊、雜誌啦，咁我哋都有做好多嘅一啲嘅口述歷史嘅。咁特別係而家見到嗰張相就係丁宇叔啦，其實香港一個好知名嘅電影製作人，咁佢就提供咗好多佢對於有關50年代、60年代佢所認識嘅電影製作過程嘅呢啲內容啊，又話翻俾我哋聽，咁豐富咗我哋嘅 research 嘅資料嘅。咁正式做一個技術上邊嘅嘢咧，就係先喺啱嘅地點啦，我哋揀選嘅地點做一個 3D scanning 啦。攞咗呢啲點雲數據嘅好處就係我哋其實喺個 3D 世界裏邊做出嚟嘅一啲嘅建築物距離啊，或者係擺位咧，其實就係同真實嘅環境係有一個好高嘅參考數據嘅價值嘅。近乎我哋成日都話嗰個條街嘅距離啊，其實都已經近乎係真實一樣咁大㗎啦。咁有咗啲數據，我哋再做啲咩咧？就會做一個 3D model。做咗個 3D model 之後咧，其實就而家你見到呢個位咧，其實就喺大坑。大坑就係房委會個總部對出啦，浣紗街嗰度附近。咁以前就有條明渠啦。咁我哋而家已經鋪翻個明渠喺地底嘅啦。其實你唔會見到而家你見到嘅石壆啊之類，亦都唔見到啲石屋仔嘅。咁我哋喺現場做咗個 3D scanning 之後，就做咗個 3D model 啦。跟住就喺歷史資料裏邊相片之類啊，咁樣就揾翻嗰啲 texture，即係佢個叫圖層，就擺翻落去。咁而呢個咧，其實大部分都係用相片去做嘅。咁除此之外，我哋就有做一個叫做動畫，增加嗰個互動性。個動畫嘅有趣位咧，就係將一啲比較重要嘅活動啦，例如大坑，我哋就做咗舞火龍啦。咁用咗 Blender 呢一個做 3D model 做動畫嘅軟件咧，去做呢個舞火龍嘅呈現翻舞火龍嘅畫面出嚟。咁好處係咩咧？就係我唔知大家上個月呢個月頭有冇去睇大坑舞火龍啦？冇嘅話都唔緊要啊。咁可能即係有好多原因夾唔到啦。咁啊用我哋個程式咧，手機程式去到現場 scan 個 QR code，其實都可以感受翻咧舞火龍嘅呢個，即係而家呢個畫面。咁趁呢個機會咧，都要多謝翻除咗技術團隊嘅努力啦。其實頭先我都有講過，就係我哋好希望係一個平台，令到一啲年輕嘅藝術家可以表達到香港感受share 佢心目中嘅香港故仔啦。咁而家我哋見到嘅畫面咧，就係喺我哋個 app 裏邊咧同藝術家一齊合作畫出嚟嘅一啲歷史畫面嚟嘅。咁雖然話係藝術家畫啦，但係其實呢個 project 對於同藝術家合作有個好得意嘅合作關係嘅。其實我哋俾大量嘅歷史資料俾佢，等佢哋知道咧嗰個位置究竟係啲咩嚟，或者係嗰棟建築物有冇一啲細緻嘅特點，佢都要盡量咧用佢嘅方法咧畫翻嗰個建築物嘅當其時嘅歷史時間裏邊見到嘅建築物嘅特色畫翻出嚟。咁等到用嘅呢個 app 嘅人咧，其實有好高嘅即係藝術欣賞之餘咧，有好高嘅歷史嘅參考價值嘅。咁就係呢個 app 比較特別
同埋可以用到呢個方法去刺激大家去認識歷史嘅一個方法嚟嘅。好，剩低嘅時間咧，我就會交俾阿子林咧，同大家分享多啲喺 research 嘅過程咧，遇到嘅一啲有趣嘅嘢啦，同埋點樣將我哋 research 嘅嘢咧，再進一步同我哋嘅科學啊、技術啊去結合，成為呢一個智慧旅遊嘅手機程式嘅。好，子林就交俾你啦，以下時間。好，多謝 Alan 頭先咁詳盡嘅分享咧，俾大家知道成個 City in Time 嗰個背景啦，同埋咧嗰個製作嘅過程。咁其實咧，我哋成日做呢一個360嘅畫面咧，我哋遇得最多嘅問題都係會有人問其實要做幾耐啊？或者係你係點樣可以將唔同嘅歷史時空可以咁樣砌翻出嚟咧？咁所以咧，我哋嚟緊呢個部分咧。我哋都希望借呢個機會咧，同大家分享究竟成個 research 嗰個 process 係點樣樣咧？咁因為我哋啱啱喺9月底咧，我哋其實咧就推出咗呢個九龍城。咁頭先 Alan 都輕輕講解過咧，其實我哋咧主要有5個嘅地點。咁所以而家大家若果你去開呢個九龍城公園啦、石屋家園啦，或者 even 若果你咁啱經過啟德，去到睇 show，咁咧都歡迎大家咧可以咧留意我哋呢一個 AR 嘅時鐘，咁就可以咧去 scan 啦。咁我咧趁呢個時候咧，我都輕輕揀一啲我哋 highlight 一啲 research 入邊嘅一啲小分享，咁啊等大家知道，原來咧做一個360度嘅畫面咧，其實都係一件非常之唔簡單嘅事嚟嘅。咁首先輕輕分享一下咧，我哋喺石屋家園對出咧，其實我哋有呢一個AR 嘅時鐘啦，咁其實好易認嘅啫，因為對面咧就係呢一個已經喺九龍城咧超過100年嘅呢一個侯王廟喺呢一度。咁咧其實只要透過呢個 AR 時鐘咧，其實我哋就揀咗一個時空，就係1950年代嘅電影業。大家而家咧都成日會去九龍城會食泰國嘢啦，或者最近有個好 hit 嘅關於城寨電影嘅一個展覽喺個公園入邊啦。但係其實可能大家未必會知道咧，原來曾經九龍城咧係香港電影業發展嘅一個好重要嘅地方嚟嘅。咁我哋點解咁樣講咧？咁亦都可以分享一下，其實我哋每一次做一個360嘅畫面咧。我哋都會首先透過一啲歷史嘅照片啦，特別係一啲咧可以睇到一個大環境嘅照片。咁呢一張咧係我哋喺英國一個 archive 入邊揾到嘅。咁然之後，當我哋有咗個 overall picture 咧，我哋就會嘗試去 locate 翻一啲最主要嘅值得有個歷史價值嘅地點攞出嚟咧，去到 point 翻啦。咁然之後，當然我哋都會用唔同嘅，譬如頭先 Alan 講，我哋有做一啲嘅口述歷史啦，亦都咧揾翻一啲咧唔同嘅刊物咧，去到 locate 翻50年代唔同嘅一啲片場佢哋嗰個位置嘅。咁亦都會借助一啲其他嘅一啲政府嘅地圖去到考證啦。咁當然除咗揾地圖咧，咁淨係揾到個地點啫。咁但係嗰個畫面因為牽涉到360度，究竟我哋點樣可以揾得到50年代九龍城嘅面貌咧？其實我哋個團隊咧，亦都花咗好多功夫咧，去譬如電影資料館啦，或者咧一啲網上嘅資料咧，去到揾喺唔同嘅一啲電影嘅片段入邊咧，去到重做翻呢個以前。侯王廟呢一帶嘅嗰個面貌嘅，譬如話我哋有睇過一啲《喜相逢》，一套60年代嘅國語電影啦，《毒手》啦，另外咧亦都有一個《我要活下去》啦。咁另外其中有一套咧，可能大家都有啲熟悉嘅，咁我都想借呢個時間咧，又播俾大家睇下。呢套咧就係呢個《老夫子三救傻仔明》。咁其實呢度我哋都係一啲部分嘅片段啦。咁我哋真係個團隊咧，其實都用咗好多時間心機咧，希望咧出嚟嗰個畫面咧係盡可能係貼近翻嗰個歷史嘅時空嘅。
咁我而家就借呢個機會咧，我 share 俾大家睇下咧，睇下大家夠唔夠眼力咧，可以認得出呢一個究竟喺呢圖電影入邊咧，有冇睇到而家九龍城嘅邊一個位置？OK，攞出嚟。一方刀99啊，殺盡呢大威啊，光霸鬥啊，跌嘟跌，不殺奸夫，我誓不休啊！殺殺好，我播到呢一度先啦。咁咧，大家頭先睇到咧，唔知大家有冇認得咧？其實一路嗰個主角行出嚟嗰個位置咧，就係呢個聯合道。其實咧，頭先個畫面入邊咧，大家都有機會可能見到一啲石屋啊。咁就係以前咧喺呢一個石屋家園嘅呢一帶咧，其實全部咧都係呢一啲大概2層高嘅石屋啦。咁啊，石屋家園其實係而家碩果僅存唯一保留落嚟嘅呢一個2層嘅石屋，所以都好值得大家咧有機會可以去睇下。咁其實咧，我哋由頭先嗰個畫面咧，就係見到嗰個主角一路咁樣沿住呢個聯合道行落嚟啦。咁啊，對面就係呢個博愛村啦。咁其實呢一個電影咧，都係一個好重要嘅 reference 咧，我哋可以重組翻咧以前博愛村嘅嗰個面貌嘅，因為而家就已經拆咗，變咗一個公共嘅房屋㗎啦。好，咁時間嘅關係咧，我哋就繼續落去，再講多啲有趣啲嘅故仔俾大家聽先。咁另外一個咧，想 highlight 俾大家知咧，就係呢個九龍城嘅公園啦。咁大家都應該知道啦，以前嘅九龍城寨嘅遺址，而家就變咗一個公園啦。咁其實咧，我哋可能大家都有見過，喺城寨入邊啦，或者一啲嘅展覽咧，其實都會睇得到以前嘅其實要叫寨城啦，即係講緊清末嘅時候，以前寨城咧嗰個個 model 係點樣樣？咁但係同我哋個 app 嗰個特點係啲咩咧？就係我哋好多時候去認識歷史咧，我哋都係透過一個 object 啦，或者係一啲模型啦，去到嘗試想像翻以前嗰個寨城嗰個面貌係點樣樣。咁但係通過城市景色呢個 app 咧，最有趣嘅地方就係咧，我哋將呢一個 model 模擬咁樣咧，放咗入呢個360度嘅空間，就係只要你咧喺現場咧 scan 我哋呢個 AR marker 咧，你就模擬咧好似自己置身喺咧清朝嘅城寨入邊咁樣樣啦。咁點解我哋會揀呢個1910年代咧？咁其實咧可以睇翻我哋嗰個團隊咧，都揾到一張 postcard 咧，你見到嗰個日期係寫住1919年，咁即係話咧，其實喺嗰個年代咧，城寨已經係香港嘅一個旅遊嘅景點，就吸引咗好多咧一啲外國嘅遊客咧，咁特別住港島啦。如果佢哋想一睹一個中國建築嘅風貌嘅地方咧，咁最近咧就係坐船去九龍半島，就係喺呢個城寨入邊嗱。咁亦都可以分享一下，我哋去到做一啲3D model 嘅時候，頭先大家都睇到當我哋要砌個畫面嘅時候咧，咁其實有一啲嘅建築物其實佢已經唔存在㗎啦，喺今日。咁特別喺城寨公園入邊咧，其實而家只係保留咗岩門啦，咁就而家變咗一個展覽嘅空間。咁喺我哋個畫面入邊咧，我陣間都帶大家入去睇下。咁其實咧係有一個龍津嘅學校喺度，咁呢個叫龍津義學啦。咁其實嗰個建築咧而家就冇咗㗎啦，因為佢喺之前咧一個大火入邊咧就燒毀咗啦。咁但係當我哋咧要重做呢一個龍津義學喺我哋個360嘅畫面入邊咧，我哋唯一一張有嘅相咧就係呢一張你見到紅圈嘅呢一張。咁但係咧，佢又睇唔到個正面喎，因為咧，按照我哋個角度咧，你見到一個 mock-up by research team 咧，就係，哇，我哋應該要睇到嗰個
正面嘅喎。咁但係我哋又攞住一張得一個側面嘅相，咁點樣去到做咧？咁頭先都有講到，好彩我哋個團隊入邊咧都有除咗 historical advisor，亦都有 architectural advisor Alfred 喺度啦。咁佢就幫我哋手咧，其實都我哋個團隊亦都會攞同時代同樣嘅建築喺唔同嘅地方，譬如呢一個我哋就攞咗一個紅磡嘅觀音廟做一個 reference 啦。但係你見到嗰啲 H 啊 L 係啲咩咧？就係嗰個建築物嘅比例啊。咁我哋咧，當我哋要放翻入去我哋個 3D model 嘅時候咧，我哋亦都會按住嗰個比例咧去到做一啲嘅 adjustment 嘅。嗱，時間嘅關係咧，我又帶大家入去呢個城寨嘅1910年代嘅城寨嚇。咁我頭先一路講嗰個龍津義學咧，其實就係呢一棟建築。咁我順便又俾大家睇下，呢個係我哋個 website 嘅版本啦。咁就係俾啲遊客或者係市民，若果你未去到嗰個地方，你又好想知道啊，咁城市景色邊度有得睇咧，你就可以嚟我哋呢個 website 咧。我哋就係用一張360度嘅照片，可以咧照樣俾大家咧睇到嗰個金色嘅對比。咁呢個係以前嘅衙門啦，咁而家都喺度嘅。咁所以你見到咧係我哋個左右對比嘅時候咧，一邊咧係個歷史嘅照片，你一樣會見到佢啦。咁啊，另外又輕輕講下啦，播埋個聲先。你 Ready now? 見到有啲人喺前邊咧喺度走嚟走去， Done. 呢啲係咩人 Perfect. 嘅咧？咁其實咧呢啲人咧就係我哋模擬班咧以前嘅一 Ready 啲 now? 外國嘅遊客。Done. Perfect. 咁呢啲遊客有咩咁特別咧？咁其實喺我哋做呢一個3D model 嘅時候咧，其實我哋都做咗好多參考嘅。咁譬如咧，我哋真係攞翻邊啲以前城寨嘅照片，去到睇到啊，以前嘅城寨嘅遊客，佢哋嗰個裝束啦，佢哋攞嘅手相機嘅 model 啦，佢哋把遮啦。以至咧係其他你喺畫面入邊見到嘅人物咧，其實我哋咧都係喺世界各地唔同嘅 archive 入邊咧，去揾翻相應嘅年份，同埋咧亦都係一啲喺城寨或者係城寨附近嘅照片入邊咧嘅人物咧，放翻入去嗰個畫面嗰度，令到成個畫面除咗個建築係合乎一個歷史嘅正確啦。另外咧，你如果細心留意咧，嗰啲人物咧，你見到有啲係有啲牆邊啊，或者係佢哋會推一啲嘅木頭車咧，其實都係咧想符合翻嗰個歷史嘅面貌去到俾大家去到睇嘅。咁另外咧，時間嘅關係，我一係要 show 多一個 location 等大家知道啦。咁咧呢一個咧就係喺簡炳達道嘅即係而家九龍樂善堂對出嘅一個 location 啦。咁大家可以認住呢一個時鐘嘅形嘅，因為我哋香港而家有44個地點啦。除咗九龍城，我哋啱啱推出咧喺大坑啦、中環啦、尖沙咀，你都會見到。只要你一見到呢一個 AR 嘅時鐘，你用我哋嗰個 City in Time 嘅 app 咧，就可以睇到一個金色對比。同埋咧，仲有好多互動嘅元素，譬如係一啲電影啊、selfie 啊嘅元素咧。咁呢個係 website 冇嘅，咁咧係一個 app 咧，全面嘅功能咧，去到俾大家有一個即係智慧旅遊嘅一個體驗啦。咁啊，講到呢個，即係因為講九龍城咧，係不能不講呢個即係九龍城寨啦。咁所以咧，我就分享埋呢一個地點俾大家睇下。咁就九龍城寨咧，就大家都知道佢嗰個樣貌係點噶啦。咁但係咧，我哋做呢一個360咧，最大嘅難度咧，就係因為始終嗰個360度嘅空間咧，就唔會淨係見到個城寨啦。咁我哋而家喺呢一度，我哋知道啊，一 scan 呢個 AR marker 咧，咁而家嘅公園其實就係以前嘅城寨嘅位置。咁但係我喺一度做個360度嘅空間嘅時候，咁城寨以外係啲乜嘢嚟咧？咁呢個我哋個團隊都花咗好多心機去到做嘅。咁譬如第一樣嘢咧，就係我哋要決定個年份啦。你見到咧，我哋其實每一個地點咧，我哋都揀選一個特定嘅年份，而我哋希望嗰個年份
有一個特別嘅歷史價值，可以拎出嚟同大家分享。譬如我哋話做50年代嘅石屋家園，就我哋想將50年代嗰個電影發展嘅嗰個時間又分享俾大家啦。咁到清末嘅寨城咧，就係因為我哋亦都想將嗰個年份其實係啱啱咧英國嘅英軍咧就佔領咗嗰個地方，令到佢咧由一個以前清廷嘅軍事用途嘅一個寨城就開放出嚟。咁其實由嗰陣時開始咧，就外國人可以入去城寨啦。咁到呢一個80年代嘅寨城咧，咁其實咧87年咧佢係政府啱啱宣布去清拆城寨，咁所以呢一年咧有最多嘅歷史嘅素材啦。另一方面咧，就係啱啱87年咧，佢就將前邊我哋頭先睇到嗰個城寨同埋咧呢個賑東大道之間嘅一啲寮屋咧，可以睇到咧由呢個87年嘅 aerial photo 咧就啱啱清拆。咁下一年咧，其實如果我揀88年咧，就已經咧變咗做個公園啦。咁我哋特登揀87年咧，就係希望一個年份咧，大家可以睇得最清楚以前嘅城寨咧係點樣樣嘅。咁呢個係亦都係一啲分享，就係當我哋做一啲360度嘅畫面嘅時候咧，其實我哋會分做唔同嘅區，去到咧方便我哋成個團隊去到揾資料啦。咁包括係一啲政府嘅地圖啦、航空圖啦，同埋咧一啲嘅書籍去到咧做翻嗰個城寨嘅面貌出嚟嘅。咁除此之外咧，我哋亦都會咧係透過一啲 NTV 咧，去到呢個係一個日本嘅 NTV 咧，咁去到做翻咧呢個係嗰個龍崗道嘅面貌係點樣樣嘅。咁咧好，咁而且咧，我哋亦都會做好多口述歷史啦。因為咧，城寨好多嘅居民咧，而家其實佢都仲有喺九龍城一帶嗰度，有啲就魚蛋廠就都仲有個魚蛋廠係喺九龍城嗰邊嘅。另外我哋亦都有一啲賣鞋嘅，咁亦都我哋有訪問過一啲車房。咁就有咁，所以我哋咧嗰個360度嘅畫面咧，其實我哋都去咗好多次城寨嗰度咧，問翻啲居民究竟係咪佢哋即係細個睇到嗰個樣啦，亦都將佢哋分享嘅一啲古仔咧，我哋就放埋入去我哋嗰個360嘅畫面入邊。咁同埋特別關於呢一個 location 咧，只要你係用我哋 City in Time 嘅 app 咧，其實你會睇到咧嗰個飛機低飛嘅情況嘅。咁我哋咧亦都有做一啲考證，係關於嗰個飛機飛行嘅方向啦。咁就好，事不宜遲，我又俾大家望下呢個飛機低飛嘅狀況先。好，我開始嗱，呢個咧就係城寨360度嘅畫面，算一個嗱，眼前就係呢個城寨啦。咁你睇到咧，我哋其實就根據翻嗰個歷史嘅資料啦，我哋做咗呢個 3D 嘅 animation 咧，係一個國泰嘅飛機咧，就喺頭上咧，飛向當年啟德機場嘅方向。咁咪見到哇，架飛機好似好大、好低喎。咁係嘅，因為咧，我哋都做咗啲口述歷史咧。啲街坊同我哋分享話，以前真係好低飛㗎。佢哋話有幾低啊？佢就話我聲先，咁我哋問佢，喂，有幾低飛啊？佢就話好低㗎，低到咧就好似去個天台嘅時候咧，攞個嗰啲掃把棍咧，可以困到個飛機嗰隻嗰個機個轆㗎。咁佢咁樣同我哋講喎。咁另外我又借呢個機會，我又轉個圈俾大家望下啦。咁同埋你會見到咧，我哋有啲 I 字嘅。咁呢啲 I button 咧，其實我哋都將一啲嘅歷史嘅簡介啦，同埋一啲嘅舊照片咧，我哋就擺喺每一個空間嗰度。咁如果你攞住個 app 咧，都一樣咧可以睇到呢一啲嘅資訊嘅。而且咧，我哋仲加入咗一啲電影嘅元素。咁app 咧，我哋就係用一個still 嘅方式啦。咁如果你 download 我哋個 app 咧，你就可以咧睇埋
一啲電影嘅選段係真係同嗰個地方發生到有關嘅。咁啊，因為若我諗中意得 City in Time 咧，咁其實都對於文化旅遊有興趣啦。咁所以我哋都希望借呢個 app 咧，可以宣傳推廣埋香港嘅一啲經典嘅電影喺入邊嘅。好，咁啊，另外咧，最後就快講埋俾大家聽咧，我哋喺啟德都一樣有嘅。咁啊，一個就係1927年嘅，會睇到以前啟德嘅面貌啦。咁所以咧，大家如果下一次再去啟德呢個主場館去到睇 show 或者睇一啲體育嘅活動嘅時候咧，都可以咧試下玩我哋嗰個AR marker 啦。咁呢個咧係我哋揾一個本地嘅藝術家 Maggie 幫我哋畫嘅。咁啊，因為27年就嗰陣時成個啟德都係一個海嚟嘅，因為嗰陣時仲未進行呢個填海嘅工程，咁所以咧，大家會入到個畫面咧，見到自己咧置身喺呢一個汪洋大海，仲有好多唔同款式嘅一啲嘅貨船，一啲嘅唔同嘅船啦，咁就俾大家去到睇到。咁另外一個 location 咧。其實就係喺呢一個啟德嘅商場嘅對出，咁就會睇到1963年嘅啟德機場咧，咁我哋就會直接咧置身喺呢一個啟德嘅機場入邊嘅。咁最後再輕輕用多1分鐘時間咧，我又再講下，其實我哋喺呢個做呢個 City in Time 呢一件事咧。就頭先 Alan 都有講到，其實係一個智慧旅遊嘅一個實踐啦。咁其實咧，我哋都之前有做過一啲嘅 survey 咧，發現其實喺香港好多嘅超過90%嘅人咧，其實佢都係第一次咧，係用呢個 AR 嘅形式咧去到體驗呢一個旅遊嘅。咁其實呢一個 app 咧，除咗話淨係一個 app 啦，或者個 website 咧，其實佢已經咧係merge 咗入去一啲嘅唔同嘅 tour 入邊啦。咁另外咧，我哋喺 CPU 咧，其實我哋都有一個 Gallery 360嘅空間，咁就俾大家咧可以用另外一個形式，真係一個實體嘅環境咧，去到有一個 immersive 嘅體驗。咁我哋另外都會做一啲嘅 talk 啦，或者係一啲嘅 tour。咁同埋我哋啱啱而家就喺呢個 Inno Carnival 亦都有一個 booth 啦，大家未嚟睇過咧，亦都可以嚟睇。咁啊，最後咧就講咗咁多，就鼓勵大家咧，若果係未玩過呢個 app 咧，就歡迎大家可以用 Apple 或者係 Google 去到 download 我哋呢一個app 咧，就可以試玩啦。咁啊，多謝大家。OK，多謝 Alan 同埋阿子林一個咁好嘅分享啊，同埋一個咁有意義嘅 project 啊。頭先我哋聽你講咧，即係其實即係我哋就睇啦，即係負責睇嘅人就睇，但係原來背後係好多嘢，即係就我聽到喺科技上嘅配合啦，因為你就算有啲舊相都要即係點樣 match 翻而家嗰個狀況啦，做翻 AR 出嚟啦。但係我聽到最難嗰部分，反而係可能係揾翻以前啲相出嚟，即係我可以想像到喺以前嘅環境咧，即係以前嘅媒體唔係咁多啊，可能就係得啲黑白相啊咁樣，又冇乜 video，咁可能即係嗰個過程真係好艱辛。咁所以我都希望即係今日聽到嘅觀眾或者聽眾啦，即係可以都唔好白費你哋嘅心機嚇，多啲去利用嗰個。嗱，講真，即係其實我自己都見到啊，紅色個鐘啊，咁但係有時香港人會比較匆匆咁過咗就唔知係咩嚟嘅。咁我都希望即係好似我咁講啦，希望今日聽到嘅觀眾啦，或者即係甚至城市大學都可以多啲宣傳，即係唔好浪費大家嘅心機咁樣。嗯。係啦，好，咁再一次多謝兩位嚇，今日嘅講座其實個時間都差唔多啦，咁喺度即係代表大家再一次多謝香港城市大學城市景色項目經理梁偉倫先生 Alan 同埋葉子林小姐精彩嘅分享。